唔好意思啊，入鏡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誒唔該，可唔可以過再過少少過嗰邊過？好，唔該曬。唔好意思啊，入鏡啊嗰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Yeah.
可以緊定。唔好緊張啊！我知道你掉手，你有我哋啊，勁真勁鬼，都係啊，我哋。
地球啦。Come on!
Thank you.